今日嚟到中山嘅紅穗一品啊，相信呢個樓盤大家都唔陌生噶啦。我哋依家呢係嚟到小區嘅大門口一個位置啊，抬高6米嘅一個空中園林嘅設計。呢邊呢係有上落電梯去上到我哋嘅花園嘅，前邊呢亦都係有一個流水嘅，所以整個樓盤嘅大門口呢係做得非常之大氣有檔次嘅。咁跟住落嚟呢，我哋會帶大家睇一睇園林同埋一個在售嘅一個戶型。咁跟住華子鏡頭一鏡到底去睇樓。咁依家咧華子嚟到小區嘅一個中軸園林嘅位置咧，亦都可以睇到啊，成個小區咧係採用東南亞個園林設計嘅，做咗雙泳池啊，有室外嘅露天泳池啦，包括左手邊呢邊係有室內嘅恆溫泳池嘅。成個小區咧係有4000平方米嘅一個私家會所嘅，入邊有瑜伽室啦、健身房啦、桑拿房啦等等一個設施去向我哋業主去所使用㗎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佢嘅1樓嘅入戶大堂啦，亦都可以睇到啊，呢度係有個休閒沙發喺度供我哋去使用嘅，即係平時有朋友過嚟咧，佢係可以喺呢度休息區等你翻嚟都得嘅。成個1樓咧係6米挑高嘅，亦都採用咗全掛石嗰個設計啦，2架電梯，前後係通風嘅，採光亦都非常之明亮嘅嚇。咁跟住華子咧就帶大家上去樣板房去睇樓。咁我哋依家係電梯出嚟啦，2架電梯，一共4伙人家嘅，呢邊有2伙，呢邊有2伙，而且係呢邊2戶咧係有110方同埋118方2個戶型入埋你選擇嘅。咁我哋先睇呢個110方嘅戶型啦，子母門交標入到嚟咧，左手邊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，前邊係南向嘅一個客廳，呢邊有2間房間嘅，咁主人房咧就喺右手邊呢度，咁入門口呢邊咧過嚟就係一個廚房位置啦。我哋先從呢個廚房睇起身啦，一字型嘅廚房咧，冰箱位亦都係預留好咗嘅，包括我哋嘅3件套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，外邊咧都仲係有一個細細嘅生活陽台嚟。咁跟住落嚟呢邊咧，我哋就往客廳嗰個主陽台景觀先睇起身啦。因為呢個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嘅，可以睇到成個火炬發展區嘅一個半個城市面貌啊。雖然今日落雨啊，如果平時天氣靚咧，視野會更加之開闊，更加之通透嘅。今日咧亦都係非常之大風咧，通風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華子嘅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。先從主人房睇起身啦。主人房嘅景觀亦都係一個睇翻啱先主陽台嘅景觀啦，一個大嘅飄窗啦，咁呢度嘅一個私密性、隱私性亦都非常之好嘅，因為高層嘅咧下邊睇住係低樓層嘅一個洋樓。咁呢度咧就係主套間啦，亦都可以睇到主套間嘅一個空間感啊，足足有1.7米左右嘅一個寬度嘅。舒適度咧係比較強嘅，咁跟住鏡頭咧睇埋另外2間房間。咁我哋客廳嘅右手邊過嚟咧就2間房間啦。先睇呢間兒童房啦。雖然呢個係兒童房啊，亦都可以睇到呢個房間嘅面積係有11個方左右嘅，亦都係南向嘅採光入嚟。咁跟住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衞啦。咁我哋鏡頭數一數呢個公衞。就最後第3個房間啦，呢間房間亦都係同我哋主人房嘅景觀係一樣嘅，都係南向嘅一個景觀。呢個戶型咧110方係3開間，3個房間都係朝南嘅，包括我哋主陽台都朝南嘅，4邊都係南邊一個景觀。咁視頻嘅最後咧，華子帶大家一齊嚟欣賞一下發展商做出嚟呢個110方嘅創意樣板間啦。如果你買咗呢個戶型啊，後期亦都係可以參考呢個創意樣板間嘅一個裝修風格、訂製風格去裝修呢間屋嘅。咁啊，現時發展商咧亦都送出咗重磅嘅優惠啦，加8800蚊咧係送全屋嘅家私，再加8800蚊咧係送咗一個產權嘅車位嘅，數量咧亦都係有限嘅，送完即止。你咧對紅瑞一品呢個樓盤啊110方或者其他戶型啊感興趣嘅朋友咧，係可以私信華子攞樓盤嘅更加多嘅詳細資料㗎。中山買樓，華子幫你手。